死人佬諗下死人佬啦，用個死人佬諗下啦，啱嘛？冇噶，租金有冇？得症室又加，乜嘢加全部加，哇！第一睇醫生報咗啊，起碼1半，我話你，得症室400-500好大件事啊！我哋基層睇一次醫生，報咗半個月。有啊，頭先仲更加一你話哦，如果咁啊，去申請乜啊就話就係咁樣。佢冇話台車或者咩我，但係起碼都快少少半粒都冇。你點搞咧？我一夠噶啦，火都扯埋出嚟。我夠啊！我打完個夠咧。哇！睇到我見到死人講火都扯，即係你自己冇受惠啊！你自己冇受惠，冇咩受惠嘅。全香港嘅人都冇咩受惠，基層受惠係應該啦，你俾佢係應該。如果基層你都啄佢啊、斬佢啊、殺佢啊，有冇良知㗎？呢個死嘢你話！冇良知、冇良心、冇人性、冇品德，乜嘢喺佢身上睇到份財政預算案？我夠㗎啦！你咁噏到你噏，冇樣好㗎！呢個財政預算案有邊樣好啊？你話俾我聽，冇一樣嘢好㗎。乜嘢加？得政策又加，值得加唔值得加，係嘛？基層住屋又加，係嘛？市民百上加斤，咁一樣嘢係好嘅，冇一樣嘢0.1%。市民只有憤怒。喂，人哋打少緊咧，咁打，我打少緊你咁打，你打唔住我，我落嗰條咧，冇派黨，市民就冇嘢講，係嘛？啲人就講冇派黨，呢份財政預算案一年加過低，因你咧好似落開做最第一，啱唔啱啊？乜嘢都亂噏，好似落開做最第一，我話你知啊！呢個死嘢啊！我一鬥㗎啦，呢個死嘢，話來再車都攞頭，又冇派黨俾市民，冇黨派市民又冇嘢講，佢話乜就乜，市民都唔可以噏，係嘛？死嘢話，我鬥㗎啦，揾我咧。打極佢都係咁樣，我死人老身，我夠㗎啦！呢份財政預算冇派黨，乜嘢㗎？我有冇辦法？
交。